快樂 ，Happy Birthday！Hello， 幾樣生日快樂！你滿唔滿意我送俾你嘅生日禮物啊？如果唔滿意，而家講喎，加碼！我電話97563891。Happy birthday， 梁紀。表哥生日快樂，祝你一年潮過一年。昨日我菲律賓工人經過街市，聽到有條友仔叫梁紀，係你，咁你就嚟生日，生日快樂！祝你繼續開心啦，幸福啦，跟住努力啲揾錢養我啦，請我去旅行啦。識咗7、8年啦，廿幾歲樣，識咗7、8年，自己計啦，睇戲啦，點估到佢都有線電視啫㗎？講佢有冇睇過佢又知喎，佢話佢又知啊！呢個位真係都撞到佢㗎啦，遲到大家都唔想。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梁紀陽生日快樂！落場喺邊啊？點解你頭長得咁快嘅？你理我啊！喂，梁紀，生日快樂！阿傑，佢牛一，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啊！嗰陣時咧，呢條友仔咧就坐喺最尾嗰行第一個位，唔知點解佢過水公主。佢情人節仲送咗砌圖嚟嘅，你做咩會送禮物俾我嘅？其實好錫朋友嘅，好重感情嘅一個男生。我真係會同你去旅行咯。唔該，1月啦，1月好啲㗎。梁紀陽生日快樂 ！Hello K， 生日快樂！咁新嘅一年，希望你身體健康啦，工作愉快，快啲揾到自己中意嘅女仔，同埋我哋友誼永固。喂，生日快樂啊 T！ 祝你揾多啲錢同埋中意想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咁 OK 啊！想當年10年前，你教我玩音樂嘅，我好記得你嘅第一場 show 喺一個老人中心唱乜歌啊 ？Sweet Jim 啊 ，Manson 嗰首啊，幾型，跟你學嘢咯。而家搞到我又做老細又籌長毛嗰啲，冇你我冇今日。都識咗你10年啦，咁啊未同你講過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梁紀。我哋都識咗10幾年啦，識咁耐都算未同你講過一聲生日快樂。我同阿飛仔2012生日快樂啦，係啊，大家生日快樂先。多年有咩心照啦，係嘛？你都要去廁所，心都唔使講咁多嘢。你都要去廁所係嘛？我想扮陳浩南㗎，其實。女仔啦，24年嚟都一事無成，呢24年你識做㗎啦，都靠你養啦想。喂，阿 Kim 生日快樂啊！曾經有段真嘅友誼，我冇去珍惜，到冇咗先嚟後悔。不過人生如戲，戲如人生，開心啦都係。喂，大話話都識咗10幾年啦，我話諗唔信啊 Winning 抽你一世都抽你唔贏，喺你屋企打足一世㗎啦，我哋可以。仲有你都講得啱嘅，而家好多嘢都唔係自己嘅事啦，全部嘢都係關於我哋8個人嘅，好多嘢都係。快啲買到車啦，我哋！生日快樂！祝你喺巴黎鐵站下邊搭支旗仔。講多都無謂啊！生日快樂！大個仔咯喎，咁希望你真係身體健康。有陣時知道你咧做嘢唔係咁順利，總之就要開心啲啦。同阿媽咪講嘢唔使咁尖鋭嘅。咁啊，揾翻個好啲嘅女朋友啦。最緊要咧就媽咪永遠都係支持你嘅。OK？ 喂，24歲噶咯喎，生日快樂啦嚇！咁你知噶啦，要醒目啲啊嚇，屋企要需要你照顧噶。驚唔驚喜啊？開唔開心啊？快啲追翻大嫂翻嚟啦！冇噶啦，冇幾可噶啦，係得佢嘅咋。喺我哋咁多個心目中係真係得佢一個。大家現刻啦，過得開開心心啦！呢個生日。我影又唔係我生日 ，Happy birthday！ 開門啦，戇鳩閪到而家幾多年啦喂！成個馬鞍山都識喎，嗰陣時條數點計啊？hit 足咁多年喎喂！我當年喜劇之王嗰段都俾你笑咗3年啦，係咪先？交啊！笑足一世嘅咯，個想法都改變咗好多嘅，就係因為你。
真係唯獨是你呢個男人啊，令我哋嘅諗法啊咁出眾，咁撚出眾。你又唔係好特別嘅，但係我哋拜你啫，大笪地嘢嚟啫，屌！抵撚你咁撚鳩，真係好記得㗎，係得你個撚樣特登上嚟廣州揾我呀，冇第二個入到嚟㗎啦，拜奇異馬路，咪等你啊！好，多謝阿聰先啊，唔使啦。